Hello，鄧律師。你知唔知最近有個人咧，俾人一次過呃咗100幾萬，係呃咗5次，係連續5次。咁咧，事緣咧呢個事主咧，就喺前年嘅年底咧，見到一個網站好正啦，訂5星級酒店啦，幾千蚊可以喺個平台度任 book 啦。咁跟住咧，佢咧發現 book 唔到咧，跟住又加手續費啊，又加保證金啊，前後搞咗咧18萬，唔見咗18萬。咁唔見咗18萬，佢就知道自己咧係俾人呃咗啦。俾人呃咗咧，佢就想追翻啦，就上網 Google 揾律師啦。咁揾律師咧，點知咧嗰個律師又係假嘅喎。跟住咧就俾一個假嘅律師呃咗幾萬蚊。幾萬蚊之後咧，個律師又話：我介紹一個技術員俾你啦，可以幫你操控嗰啲錢嘅。咁跟住之後又有一個技術員，個技術員就呃佢去一個賭錢網站，不停賭啊、大細啊，呃翻啲錢啊。前後咧又唔見咗幾廿萬。跟住咧佢就識咗一個女網友2年㗎啦。咁咧跟住佢又問個女網友啦，個女網友咧又教佢揾一個假嘅警察，佢梗係唔知係假啦。咁揾咗個假嘅警察之後咧，又唔見咗10幾萬，前後咧俾人呃咗100幾萬。咁呢啲情況咧，即係都會發生嘅喎。咁點算咧？咁咧當然佢就係追唔翻啦。你有咩睇法咧？咁咪蠢咯，可以叻啲咯，早啲發現啦。其實你諗下，你揾律師、揾警察、揾女朋友，係咪應該現場見一見佢先咧？如果銀行轉錢嘅話，係咪應該實名制去銀行嗰度揾咧？咁呢啲都係會好啲噶嘛，係嘛？想大家介紹一下呢個 sunk cost fallacy 嘅概念喎。呢個咧叫做沉沒成本嘅謬誤啊！即係舉個例子有啲乜嘢啊？買飛入場睇戲，套戲唔好睇，你好睇。買咗啲股票跌咗價，你又再溝稀啲，又再買過。拍咗幾年拖唔係好啱，又唔捨得分手，又繼續再拍。OK， 咁呢啲咧都係呢個沉沒成本概念嘅謬誤。咁應該點樣做啊？應該咧就係歸零思考。將以前嗰啲抹走去，從呢一刻去決定未來嘅決定啦。定位咩止損，咁啊蝕到幾多就冇啦。咁一係咧就係揾第三方嘅角度睇睇呢件事，去邏輯啲嘅思考。最緊要總結就係乜嘢咧？就係唔好俾你嘅過去捆綁咗你嘅未來嘅決定嘅選擇。OK， 明白。